嗱，講到呢個保健品咧，咁我呢邊咧就有呢一個 Wellness 嘅 Tiger Milk King 就係呢個虎乳豬。其實呢一個咁樣嘅產品咧，我之前有幫 Wellness 主持過一啲活動噶嘛，咁後來咧我都有試過，我自己都覺得幾有用嘅，因為事關咧我之前有一排咧係尤其是農曆新年嘅時候，又要主持 event 啦、電台啦、電視拍攝咧，可能一日都走幾場咁樣嘅，跟住我嘅聲係幾乎我喉嚨已經係好似爆晒咁樣。咁嗰陣時咧，我真係用呢一個虎乳汁咧，係幫我撐住嘅。即係其實好簡單，就係咁樣一條嘅啫。即係咁樣一條，你咁樣打開咗之後，你就咁樣飲咗就得啦，又幾好飲嘅。所以呢一個咧，其實係點樣嘅咧？即係虎乳汁咧，其實係一個好珍貴嘅國寶級藥用嘅一個酸梨即係好似譬如話靈芝都係酸梨嘅一種啦，係一啲可能原住民用嚟一啲治療傷風咳嗽鼻敏感氣管炎㗎係嘛？佢哋早期喺台灣嗰啲原住民佢哋都會磨成粉俾嗰啲 asthma，一般嚟講係嗰啲肺炎。因為我講咗佢嘅主要嘅功能啦，佢可以擴張肺部啦，減輕肺部發炎。好似我哋呢啲 asthma 中咗 covid 肺炎呢啲全部就係肺入邊嘅氣管啦，再加上肺組織啦發炎。所以當你有呢個 Tiger Milk 入到去嘅時候，佢可以幫你抗炎咯。所以佢好 direct 嘅一個方法。當你一抗炎嘅時候，你嘅 secretion 就會減低咯，啲痰就會減低，進而就將你嘅氣管擴張翻。都好似你話齋啦，你去咁多 event 你講好多嘢你都要需要。所以我平時如果有錄影我聲沙咗或者我中咗 covid 之後我都係靠呢個嚟撐住。係我嗰時我去睇啊嘛，佢話 OK 一日你可以即係飲1至2包咁樣啦。哇！嗰時我一日唔知3至4包都有，都可以嘅。係同埋佢方便咯，因為咧呢啲係唔需要沖泡噶嘛。即係你咁樣一打開，你就咁樣飲咗就劈咗佢就得。因為我仲覺得好好飲添。係即係酸酸甜甜咁樣嘅一種感覺啦所以大家咧，如果你經常譬如話要好似我哋咁樣一直講嘢又用到喉嚨跟住又可能又會肺部又要特別保養嘅話，你都可以考慮下呢一個Wellness 嘅呢一個 TMK Tiger Milk King 呢個虎乳豬嘅。尤其是喺呢個非常時期咧，可能我哋打個乞嗤咳一咳，我哋就驚噶啦嘛。所以咁樣即係我呢種日笑嘅。身邊嘅人驚啲，如果你係如果我自己一個嘅話咧，我即係喉嚨有啲咩唔舒服咧，咁就一包，其實就令到你即係會有呢個舒緩嘅一個感覺啦咁同埋佢有呢一個防禦嘅能力啦，就可以將我哋嘅呢個肺部咧就保養好啦。咁就算可能有啲人確診咗之後咧，可以攞嚟做保養。咁未確診嘅話咧，都可以即係將自己嘅呢一個 immune system 去 boost 絕對可以，絕對可以。係所以呢個好似呢啲虎乳豬係咪又話即係大人小朋友都可以用？其實係可以用嘅，冇問題嘅。OK，係草藥嚟嘅。係 OK， 所以呢一方面咧，大家就參考下啦就係呢一個 Wellness 嘅TMK Tiger Milk King 嘅虎乳豬咁呢一盒你哋攞唔翻去噶啦，就係我噶啦。